寡人笑咗幾多秒？為咗認真對待今次嘅實驗，我哋拜見林峰，奉上笑片，就睇下寡人笑咗幾多秒。Let's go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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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hank you! Yeah! 我識㗎呢啲。OK 啊！啊，你學得好似。好，開始啦。你根本就唔了解我，你知咩啊？比卡超？有啊，比家超啊嘛。係啊，我試過攞嚟做我朋友圈嗰啲圖啊，我攞嚟。呢個我記得嗰陣時，我同阿蛇都有講過，街外啲人喺度講：哇，佘詩曼啊，哇，殺緊龍鳳啊！你記得晒條片入面嗰個。佢好努力忍緊啊！咁最後嗰個係 sweet 嘢嚟嘅，但係佢都係冇笑到。唔係我忍住係 OK。我以前同幾多前輩係現場拍戲，真係好好笑嘅。我覺得對我嚟講係有啲難度嘅。尊重遊戲啊，係咪先？寡人冇笑過。